上名來。少林俗家弟子方世玉，老鬼，你叫咩狗名？等咗你好耐啦，睇你今日走去邊？血的子。今日你死路一條！師叔，我哋嗰邊未啊？好啊！師叔，你冇事啊嘛？畜生！一隻係咁，兩隻係咁，真係冇人性啊！啲馬邊有人性㗎？哎呀！師叔，你太重啊嘛！係咁，我平時少念經，食飽瞓，瞓醒就食，咁仲係應該噶嘛？你咪影衰啲出家人啦，過去嗰邊唞下啦。哎呀，我假假地都係你師叔啊！你講嘢俾翻啲面好喎。哇，點解咁大風嘅？間屋好似雕空等我哋咁噃。係，仲裝修得幾靚添。師叔啊，仲痛唔痛啊？邊個？我哋師徒兩人為咗避清兵至入嚟，等隻腳好翻啲就馬上走噶啦。師叔啊，我同你出腳啊！姑娘，出家人實靠得住，你唔使驚。呢個姑娘嘅身材都唔錯啊！佢對腳生得好靚啊！着住條褲你都睇到有眼角。跟得你多嘛，師叔？你都仲算係出家人咩？專抽我後腳嘅，這個。嚟，坐低先啦。而家好啲未啊？
叫清兵啊！唔使驚，我保護你啊！咦，仲認屎認屁，護花你都揀時候啊嘛，清兵嚟緊噶啦。匿埋啲草裏面先啦，嚟啊！快啲啊，嚟緊啊！姑娘，你企遠啲，我哋安全啲噶。我都要被清兵㗎。哎呀，姑娘啊，男女授受不親噶，你自重啲好嘛？中你老母啊！哇，姑娘，你真係語出驚人喎！你唔使語帶相關啊！唉，大家唔好語無倫次啦，快啲匿埋啦！匿埋啦！仲撞我？嘿，你咪借頭借路揩我得噶！你有咩手啊？係，你兩個過嗰邊。係。間屋咁唔穩陣㗎。入邊咩都冇啊！阿彌陀佛，冇諗佢，冇諗啊，都話咗唔好諗咯。屋裏邊有冇人啊？好啊，咁走啦。邊個隻手？豆豆姑娘啊，點解你會一個人走嚟荒山野嶺嘅？我係記仔走出嚟，諗住翻屋企。記仔，我係妓女嚟。3年前我鄉下饑荒冇得食，我賣落青樓諗住養屋企，而家屋企人都死晒，我咪唔做。唔怪得咁隨便啊！師叔，師叔，你咪驚弓之鳥咁先得噶。嘿，你個杯弓蛇影啦！你哋兩個踩住繩都當蛇啊！唉，一代宗師竟然落得如此下場，唉，冇機會啦！兩派之爭必有勝者，少林被毀，同門四散。細玉啊，不如我哋隱姓埋名，揾笪有山有水嘅地方嘆下世界好啦。師叔，你咁縮骨噶？大難臨頭各自飛，連畜生都不如啊！我想試下你啫嘛，乜你當真噶？想當日我喺少林寺嘅時候，我打過木人巷，我捧過大火爐出關噶。咁犀利？你唔信啊？我俾你睇下嗱，左青龍右白虎拉出嚟噶。睇過？哇係啊！你睇住火啊嘛！捧咩大火爐啊？燒燒又呱呱叫。我嗰陣谷行晒啊嘛，而家冇準備。我係真正少林弟子，我仲要救師傅噶。梗係啦，我哋一定要光復少林。你講完廢話未啊？再講我媽連鬼都做唔成啊！好啦好啦，出去執啲柴翻入嚟啦。好，我幫你啊！咩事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哋俾清兵包圍啊！你個窿就捐出嚟啦！嚟，快啲啊！
開炮！師叔呢？細勇，呢邊走啊！師叔！師叔！師叔！好多清兵啊！咁點算啊？列陣！細勇，細勇，師叔！師叔！師叔點啊？師叔！佢哋嚟緊啦！停步！方世玉，你今日死梗啦！除非你識飛天遁地啦！豆豆，你幫我照顧師叔啊！哦，即管放馬過嚟。睇你咪有三頭六臂。嚟啦！快啲走啦，冇得打㗎！你嚟一個，我殺一個。方世玉，如果你唔想佢死嘅，就放刀投降。係咪我投降你就唔殺佢？係，君子一言。個老和尚點啊？捉住佢！血滴子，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我唔會放過你噶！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阿彌陀佛。唔好啊！師叔，師叔。
全部企好。埋低。啟稟神功，智能個九和尚已經死咗。另外，我帶咗少少禮物翻嚟獻俾神功嘅。喂，你哋呢班新嚟嘅牢犯，今日有命嚟到紅蓮寺，算係一場造化。喺呢度，你哋唔准練功，唔准念經，你哋已經唔再係少林弟子，而係我哋清廷嘅牢犯。收聲！你個不倫不類嘅狗雜種，我哋少林弟子係唔會棄師滅祖嘅。好，聲就夠大啦，唔知有幾多料啫。嚟，隨時封配。好，呢位少林弟子咁英雄，請過嚟。係神功。小心啊！睇下你哋邊個再敢認係少林弟子？我哋全部都係少林弟子，吹咩？冇錯，冇錯。高豪氣，你有本事走過嚟企喺我面前嘅話，想做乜嘢弟子都可以。放咗佢！係，細玉，小心啊！嚟啊！停手！小心啊！救命啊！放低！細玉，小心啊！師兄，捉實接擊啊！師兄，師兄，放手啊！師兄，放手啊！師兄，冇放師兄，師兄，師兄。呢度紅蓮寺機關重重，如果唔聽話，就算你有多大的本事，狗賊都係死路一條。我就算係死，我都要攬住你一齊死。
錯，可惜命短呢。咁就等你死先啦！哇！呀！鬼斧神工，哼！大膽勞犯，有德無禮！大師兄，方世玉，我已經唔係你嘅師兄，我係呢度個管工，你係呢度個勞犯。你個叛徒！如果你要保住條命嘅，就即刻翻過去。原來你都係鷹犬。既然唔係我師兄，我都唔使俾面你。今日冇人可以再知我殺呢個魔頭。嚟啦！咁我就要見識下你嘅學海無涯啦！出招啦！難得有機會欣賞到少林寺嘅虎鶴雙形，記住啦！你怕？你知怕？唔怕嚟啦！嚟唔嚟？哎呀！知道玩出火咧！死啊！